Hello， 大家好，我是 Hebe， 我敢保证有 99% 的人都没有看过这条片里面97古惑仔之战无不胜的一些删剪画面。今次的画面是很罕有，千祈不要错过这条片。网络上早就流传啦，古惑仔第四集啊，有一个110分钟的版本嘅。咁于是咧，我就四出咧就揾买过咧就五只唔同盒的 VCD 嘅，咁亦都有买过咧就其他国家的版本啦。咁都有一啲嘅 2B 版啦，亦都有三级的版本，但系咧都冇所谓嘅删剪画面。咁好彩咧，最近有位网友咧就联络我啊，提及到有一只咧陈年嘅古惑仔第四集翻版 VCD 系老翻，可以借俾我参考一下。结果咧就揾到一啲咧我自己都未睇过嘅画面啦，亦都系。99% 的人我相信都没有看过的这些画面，果然中国真的伟大。剧情就提到陈浩南去代课教书，声称自己就是奶酪神街的 Peter Chang， 于是就被坏学生挑衅。这一段就多年来经典，看现存的版本都是总是怪怪的，总是被剪得七零八落，古古怪怪，因为就是被强行剪辑过嘛。靓仔，你呢？所以話你入嚟屯門教書啊？呢個邊個唔知道我生嘢係屯門紅興渣邊人生翻嘅親細佬啊？佢想威到我噶啦，收唔到啊？你話你係屯門紅興渣邊人個細佬生嘢啊嘛？你失敬失敬。紅興係咪社團嚟？所以話你啲人真係係咪讀壞屎片咧啊？紅興十二區渣邊人，屯門就最齊心。係咁啊，你出嚟講啊！好啊，好啊！紅興十二渣人裏面最把炮的就梗係銅鑼灣的渣人，是邊個啊？陳浩南。乜唔係天地會個陳近南咩？我咪就咯，咁但我哋出嚟行嘅咧，點都要知翻多少紅花會嘅嘢噶嘛？係，如果唔係點交師啊？點得人尊重啊？你文科噶？冇乜特別嘅，呢啲都係刪剪幾句對白嘅啫。佢話俾你聽，佢唔想做渣啲人，佢唔想入黑社會。大哥，冇辦法，冇得翻轉頭。喂，唔好打我偶像喎。咁網絡咧，其實亦都流傳咗咧，就呢一條片用手機拍攝對住個光拍攝嘅版本 ，YouTube 睇到嘅。咁而家就可以睇一個靚仔少少嘅版本啦。你嘥氣啦！你講咁多做乜啫？英姐咧就提及過嘅，因為電影係有超時嘅呢個關係咧，佢需要喺唔同嘅地方度咧係剪劇情，強行咧就刪剪。咁佢自己有啲劇情都俾人剪走咗啦。還原翻當時嘅畫面，就發現啊，有一啲咧又簡單啦，又或者唔太重要。的對白啊鏡頭咧就被刪剪咗啦，咁當然啦，呢啲動作咧都係唔影響劇情嘅推進嘅，但就令到電影畫面咧總係零零碎碎咁，就好似代貨呢一種嘅鏡頭啊，入邊就有呢一個 shot 嘅，咁明顯睇到就剪過嚟啦，冇辦法，冇得翻轉。嗱，屯門話事人即係呢個選舉現場啊，所謂嘅辯證大會咧就重災區嚟嘅，跟住入邊刪剪咗好多嘅一啲過場嘅情節。喂！咁你当我女系乜嘢啊？输咗先结婚，安慰奖啊？而家系你个女话，净系想同我搏嘢，唔想同我结婚啊？啊，到而家都仲口花花，不如谂下一阵间点样讲赢阿生翻仲好啦。真理就越辩越明嘅。是话，你觉得我一阵间赢多定输多啦？我是牧師嚟噶，你估我睇上腦咩？咁啊，包括咧蔣生入場嘅時候咧，原來帶有呢個背景音樂嘅。梁生，咁啊，今日我哋紅興有幾多人開會啊？咁開家啲人同埋啲有頭有面嚟黐人噶。哇，咁好飲啊！喂，細佬，你咁多米鑊所嚇？爸，蔣生，我哋搭風曬天定先嘅。哦，咪好似个伯爷初初出嚟行嗰阵，黑白两道仲有偈倾啊！啊，嘿，兴叔，系好耐冇见，好未？坐。两位候选人咧，各自都有自己出场嘅过程，咁啊，包括咧就山鸡啦、山番啦，佢哋有自我介绍添嘅。各位红兄嘅头足，今日呢个辩证大会主要嘅目的系想请大家以投票嘅方式选出一个德高望重屯门区嘅渣飞人。而家先请两位候选人出场，有请山鸡。
大家好，我叫山雞，英文名叫 Mountain Chicken。 現在有請山飯。 Hello everybody， 我叫山飯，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山飯有沒有型啊？造型是挺特別，是我的兒子。哦，是你的兒子來的？咁呢個你覺得點咧？呢個先淡薄啲。而家有請兩位候選人先。佢係我未來女婿嚟噶。好緊張，緊張個劈友啊！首先，我承認我本身並唔係屯門嘅本地人，但喺短短兩個月入邊，邊個係邊派嘅大佬我清楚，證明我極度重視尊重屯門既有的大老伴。我保證，如果俾我當選，我會為胡兄竭力保持屯門風平浪靜、和和氣氣。多謝。Hello， 吳美啊，好心喺嗰度話，我唔識打咩官腔，但我想同大家講，我三個做人咧係意志行頭嘅。香港俾所有電話號碼都係意字行頭啦，你撈電話笨。冷靜啲，唔好俾你哋把鎖。繼續講。總之一個道理，我三分同大家，有錢大家揾。如果我揸咗人之後，嗰啲忽得啊、定投丸啊，我批俾大家做。三四村民手撕水，輪流打色。總之有三分冇共人。兩位候選人已經講完他們的開場白，現在辯證開始，先回來講先。所謂的辯證大會當初設計的時候是分得很清楚的，就是有候選人的介紹政綱的時間，也都就有辯論的過程。相反現在現存的版本就刪去了，只剩下辯論而已。難怪耀哥就說這個是辯證大會來的，不是你督我我督你的地方。現在開的是辯證大會，不是你督我我督你的鬧劇。而家掌聲的意思，即刻投票。接住咧就有點票的階段啦。我夠膽講，生番本身就是大勝嘅，係贏盡曬各個選民的選票嘅。咁就係話生番本身就能夠做到咧，喺呢一個屯門區的話事人。山雞啊，直情輸到趴喺度，輸幾條街啊！佢連幫生番玩鞋都未有資格嘅。低字難寫。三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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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雞，三八，三八，三雞，三八。點解雷耀揚阿耀揚哥俾人圍之後啊，講啊就話同阿山番合作咧係人生中最錯嘅決定啦嚇。喺原片入邊咧，雷耀揚即係耀揚哥一早就知道英姐咧係俾人救走咗啊。嗱咁樣睇嚟咧，耀揚咧就咁聰明嘅人啦嚇，都知道咧個情況咁不妙。佢最錯嘅咧就係收到咗英姐被救走嘅信息之後咧，佢冇立即果斷離場，最後只能夠死喺肥佬禮嘅刀下。嗱，與其咧就話同山番合作係人生最錯的決定，不如就話啦，收到個信息之後冇立即走佬咧，先係最錯嘅決定。因為佢喺呢個情況係變得更壞之前咧，冇早一步離場，睇嚟耀揚嘅腦都係裝屎嘅。嗱，如果呢畫面冇剪走嘅話，就可以睇到山雞輸得幾乸慘，係慘敗啊！根本就係冇還擊之力。由電影嘅中段開始，兩邊切現已經知道咧，山雞係冇可能當選噶啦。最後能夠成功當選咧，根本就僥倖，因為佢係得唔到民心嘅。至於你話啦，喂，山番出盡辦法當選喎，喺背後搞咁多動作啊，又咁蠱惑，喂，政治選舉唔係就係咁嘅咩？唔係咁樣嘅咩？如果唔係咁嘅，香港某一啲黨咁多人可以當選到係咪啊？
班雞咧唔止係入世未深嘅，亦都係得唔到民心。佢能夠當選，只因對手被 DQ 嘅啫，並非真正得到選票而當選嘅。即刻同我攣！咁呢啲原片入邊咧就還原翻整個啦，就屯門嘅屯門區啊，話事人呢個辯證大會嘅真相出嚟，啲細節啊。嗱，刪剪中嘅畫面集中咗咧，就喺第二隻碟嗰度嘅，即係喺 B 碟嗰度。咁 VCD 就兩隻碟噶嘛，咁 A 碟咧我已經用盡辦法去睇噶啦，畢竟咧就年代久遠啊，隻碟都有一啲嘅損壞，多次播放淨睇到好少好少畫面，根本咧就冇辦法去考證同埋推論啦。網上流傳嘅嗰個講法就係話，應該仲有一段咧，山雞喺屯門嗰個靠山阿超人啊，被山番派人圍毆嘅情節嗱，暫時咧考證唔到啊，會唔會有更加多消失咗嘅原版畫面咧？係我哋真係唔知嘅咧，真係冇辦法，我只係能夠睇到呢度，實在係遺憾啊！每一次做呢類型題材嘅影片都係花好多時間，特別係咧喺處理光碟上面都係吃盡苦頭。咁好似今次嗰啲嘅翻版光碟咁啦，唔係部部機讀到嘅，要揾一啲即係專門睇老翻嘅 DVD 機啦。咁啊，亦都唔係部部得喎。咁出到去試到好多牌子咧，先讀到只光碟咁，亦都好不幸地咧 A 碟啊救唔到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分享影片嘅時候咧，都直接可以將 YouTube 片分享出去啦，唔好偷啦咁。咁啊，多謝各位咧係支持。影片到呢度啦，希望可以做一個記錄咗啦，就。电影嘅一啲原本嘅画面，希望咧俾一啲冇睇过嘅人都可以了解呢部电影背后更加之多。咁我都觉得希望一啲电影佢做一啲修复啊，或者推出蓝光碟嘅时候咧，可以都考虑一下会唔会俾翻更加多嘅原本画面咧，啲观众去睇，去了解翻个故事背后。都明白嗰个故事喺上戏院嘅时候，当年一定系因为嗰个时间嘅关系啦，而咧就删剪咗好多。咁但系到而家修复嘅时候，可唔可以？可以將一啲原汁原味嘅嘢修復翻出嚟咧，我希望依一個部分電影公司都可以考慮一下啦。咁啊，影片到呢度，記得訂閱、贊好、留言，下條影片再見，拜。拍埋車，全部拍埋車，好啦，快啲。好人嚟嘅 Sir， 好人嚟嘅。神品正啊，好人，好人依老得金毛嘅咩？